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亦都咧歡迎你嚟到2024年嘅噃，耶！喂，新一年嘅開始咧，預祝大家啦嚇，開開心心、健健康康啊！新一年開始，我哋做啲咩好咧嚇？不如做一啲咧我自己最中意食，由細到大都中意食嘅，就係燒賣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咧就係乾蒸燒賣 ，OK？ 嚟啦 ，Let's go！嗱，燒賣咧，其實喺香港咧，我諗大部分人嘅人咧都會飲茶嗰陣時嗌啦嚇，咁啊，亦都咧好多人咧喺街邊掃街食嘢嘅時候咧，都會整個魚肉燒賣嚟食嘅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整嗰個燒賣咧，就唔係魚肉燒賣，係真係傳統啲嘅廣東燒賣㗎。咁其實咧，中國各地咧都有唔同款式嘅燒賣嘅喎。咁啊，但係我相信咧，喺香港嘅朋友咧食得最多咧都係廣東燒賣啦。而廣東燒賣咧，最主要咧就有兩款材料嘅，包括啲乜嘢咧？包括有豬肉同埋蝦㗎。呢兩款材料咧，基本上咧就係做咗你嘅燒賣出嚟㗎啦。咁當然你用魚肉燒賣嘅話，咪就係用魚肉咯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搞一搞啲材料先。好，搞一個蝦先。我哋咧首先咧要將啲蝦咧索水嘅，因為咧乾身啲嘅蝦咧先可以整燒賣嘅。好啦，其實咧呢一個咧我都已經索咗一次㗎啦，不過咧我想索多少少，等佢再好啲。好，咁然後咧你就將1/3咧攞咗出嚟先，其他嗰啲咧我哋就要揼扁佢啦，又係用菜刀啦噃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度咧揼扁晒之後咧，放翻落個兜度先。其餘嗰啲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將佢切粒啦。咁啊依啲蝦咧我就會切佢4嚿嘅，因為佢大隻啊。好，放埋落打扁咗嗰啲蝦肉嗰度。嗱，搞掂咗蝦肉之後咧，我哋就搞個豬肉咯。好啦，咁啊到個豬肉咯。今次咧，我哋呢一個豬肉咧就係用咗玻璃肉嘅。咩叫玻璃肉咧？即係咧，其實嗰個排骨有一個位咧，嗰啲肥膏咧係比較多嘅。咁啊，點解我哋會揀呢一 part 肉咧？因為其實做燒賣咧，我哋好需要豬油㗎。因為咧有呢個豬油咧先至會香嘅，反而咧豬肉咧咁啊唔使太多嘅，我覺得啦嚇。OK， 咁啊呢一個玻璃肉咧，我就覺得係最啱嚟做燒賣㗎啦。咁而你會見到，耶，你個玻璃肉已經係攪碎咗嘅喎，冇錯。嗱，點解會攪碎咧？第一個原因就因為我懶，冇錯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傳統嘅燒賣啦咁啊通常咧你會買嚿豬肉翻嚟，然後自己咧去切丁嘅。咁如果你自己切丁嘅，自己去剁嘅話咧，其實咧嗰個燒賣個咬口咧就會好啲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嗰個黏力咧就有機會咧就冇咁好嘅。我自己咧就想嗰個燒賣咧黏少少啊做出嚟。咁於是乎咧我就攪碎咗佢啦，就係咁樣嘅啫。呢個方法咧其實一來快啲啦，勻循啲啦，所有嘅嘢咁，但係唔好處咧就係可能冇咁好咬口啦，冇咁爽咧嗰個感覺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就咁切粒嘅話嘅豬肉咧，做出嚟嘅燒賣係會爽身啲嘅。OK，anyway， 咁你自己揀啦噃。咁如果你自己選擇切粒嘅話咧，記住肉同埋肥膏個比例咧，大概係2:1度啦嚇，2份肉1份肥膏度，咁樣咧我自己覺得咧就最好味㗎啦。咁啊當然你可以用多啲肉少啲肥膏嘅。Alright， 咁我哋而家嚟咯噃。好啦，豬肉要搞佢啦。嗱，首先咧有啲調味品喺度嘅噃，調味品係非常之簡單嘅啫嚇。OK，咁我哋咧有啲鹽啦，落啲咁多先，唔好落晒。跟住咧又落糖，又唔好落晒。然後咧又落雞粉，又唔好落晒。豉油咧唔好落住。嗱，我哋搞咗呢個先。嗱，如果咧你選擇自己切粒嘅話咧，千祈唔好切得太大粒喎。喺你呢一個步驟醃緊嘅時候咧，你咧就要搞大力啲啦。嗱，再細啲講啊嚇，即係譬如話你將一塊豬肉切到好似4方形咁樣一個 cube 咁樣啦，你喺呢個動作嗰陣時咧係要搞到咧嗰啲 cube 嗰啲角位咧係冇晒嘅。其實你咁樣搞咧係會削咗佢嗰個尖位啊，咁樣咧就啱啦。OK， 好，跟住我哋就落我哋啲蝦啦，繼續落埋啲鹽啦、糖啦、雞粉啦同埋豉油嘅。好，醃好晒之後，保鮮紙
包一層，第一層就貼住嗰啲肉，第二層再包住佢。放落雪櫃，起碼咧都要放半個鐘頭啊嚇，咁啊最好咧放耐啲，等到咧嗰啲味咧再勻循啲，咁然後咧我就可以攞出嚟包噶咯噃。嗱，你會發現咧，咦？點解你唔落呢一個乾冬菇嘅咁樣？其實係唔需要嘅喎。最傳統嗰啲咧係冇噶，即係就咁蝦、豬肉呢啲咁嘅調味料，雞粉都冇啊。但係因為咧嗰個味道咧。我係想再濃少少，於是乎我先落雞粉啫。OK， 你可以唔落㗎，by the way。Anyway， 好，我哋咧而家將呢一個豬肉咧放落雪櫃先，等一等，然後就可以開始包㗎啦。嗱，雖然咧我哋講呢一個燒賣咧就最簡單最傳統咧就係咁樣做啊，但係如果你覺得呢個燒賣係冇啲橙色嘢喺度，係好唔順眼，唔似燒賣嘅話咧，冇問題㗎。咁你可以加啲嘢上去咯。咁啊，通常我哋加啲乜嘢咧？通常咧會加蟹子啦。但係咧最平最好嘅咧就係加呢一個紅蘿蔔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想哇犀利啲嘅，咁你加蟹黃咯。蟹黃即係蟹膏啦。咁你又要買隻蟹翻嚟咯。哇，好鬼煩啊！咁於是乎咧，通常咧都係買蟹子啊，或者係咧紅蘿蔔去做嘅。咁我哋今日咧當然係用紅蘿蔔啦。我哋呢一個 show 咁有錢係嘛？好，我哋將一個紅蘿蔔切咗一半先，然後咧將四邊咧就削少少出嚟，然後切片薄片啊嚇，唔使太多添，咁樣啦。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切條啦，跟住打橫，將佢凍翻好之後咧，去切粒咯喎，夠晒用啦，係嘛？其他嗰啲紅蘿蔔攞去煲湯啦。OK， 咁啲豬肉咧，我哋就醃好啦，攞翻出嚟先。嘣，哇喺度，放喺一邊啦。跟住，呢兜咩嚟嘅咧？燒賣皮啊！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喺一啲麵檔咧度買嘅。咁啊，通常啲麵檔都會有燒賣皮賣㗎吓。咁啊，呢一個咧我又喺九龍城陳明記買㗎啦吓。咁呢一度咧大概半斤到啦。咁我哋咧睇下用到幾多啦。嗱，咁你見到咧呢個膠袋開咗，就係因為頭先咧。我用咗一塊嚟影相啦嚇 OK 咁但係有一塊布喺度，呢一塊布咧就係濕濕地咧，我哋用嚟冚住佢嘅，因為咧呢啲燒賣皮好容易乾嘅嚇，咁我哋咧就用一塊濕濕地嘅布咧冚住佢，咁你一路包咧，咁嗰啲皮咧就冇咁容易乾啦 OK 好，咁我哋擺喺度先，跟住咧我哋就預備一個兜。有啲水喺度，同埋一個羹嘅。咁啊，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咧，我呢陣畢豬肉嗰陣時咧，越畢就會越黏㗎。咁我哋飲啲水咧，就會變得容易畢啲㗎咯喎嚇。OK，好，預備晒呢度啲嘢之後咧，仲有就要預備定咧。噔噔，哇！我今日咧就諗住用呢個蒸爐去蒸籠啊，蒸籠咧去蒸燒賣嘅。OK， 哇，正啊！咁我哋咧。已經係預備咗一張牛油紙喺入邊㗎啦，咁嗰陣咧就會將啲燒賣放落去，就咁攞去乾蒸佢啊嚇！依個咧就係乾蒸嘅意思啦。咁啊當然你冇呢啲咁嘅蒸籠咧唔緊要嘅啫，睇嘅啫呢啲係我就覺得你就咁放喺個碟度啦嚇，咁喺個碟上面掃少少油咧，然後放啲燒賣落去攞去蒸就得㗎啦。不過咧呢個嚇靚仔啲咁解嘅啫。好，開始嚟啦噃。首先咧就攞一塊皮啦。跟住就攞一啲豬肉啦，咁咧我哋唔需要填滿佢嘅，擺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佢放喺食指同拇指中間啦。咁跟住咧，嗱你見到個燒賣啦，嗱下面啲手指咧就托住個底嘅，咁樣得唔得？見唔見到啊？你可能開頭第一次咧有啲攣氣嘅，撳撳下咧佢就會開始實噶啦。而咧你就下面頂住啦，然後你嗰個羹咧係有少少咧撳落去，然後向翻外推嘅。咁你向外推嗰陣時咧，你又順便咧將個燒賣咧一齊喺度轉啦，咁佢就會越嚟越實噶咯喎。第一個咧或者第1、2至到10個度啦，通常咧都會唔係太好嘅。好啦，蒸咗出嚟咧大概咁，然後個底咧你可以放喺個砧板度定一定佢。咁咧佢就平咗噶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你嘅燒賣啦。嗱，呢個燒賣咧你要留意咧，佢煮完之後出嚟咧，呢度係會脹嗰啲肉，而個皮咧就會縮噶。咁於是乎，我哋去整嗰陣時咧，千祈咧就唔好塞得太滿，太滿咧佢就會掙開、掙爆咗個皮，或者係
賺到佢冧咗咧，咁就唔好睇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千祈做咧就唔好太貪心。OK， 好，呢個係一個，我唔知要搞幾耐啦，真係。啊，繼續做啦。好啦，我包咗一籠先，因為咧我今日做嗰個份量咧，其實咧都包到好多下㗎嚇。因為咧我就想包定一啲，然後咧就放落冰格嗰度，咁啊第時啲僆仔想食個，咁咪即刻蒸一個咯，係咪？一做咧就梗係做多啲㗎啦，點會做小貓3、4隻㗎係咪？不過咧我哋而家要想快快脆脆試下先，於是乎咧包咗少少，蒸咗佢攞嚟食。Alright， 好嗱，咁啊而家咧已經包咗一啲啦，我哋就可以咧用個筷子啦嚇，咁啊放少少紅蘿蔔碎喺上面喎。你可以用羹放嘅，羹放可能會試正啲，不過 it's OK。所以話點解呢個紅蘿蔔碎或者啲蟹子啊、成啊嗰啲真係唔需要放，我覺得。不過啲人咧望慣咗咧，嗰個腦入邊咧冇嗰個橙色咧，佢哋覺得呢個唔係燒賣咯。除非你講俾你聽係魚肉燒賣，咁又唔同喎。即係酒樓食你見唔到呢啲咁樣嘅橙色嘢咧，佢會覺得好奇怪喎咁樣。Anyway， 好啦，搞掂，冚翻個蓋，然後咧煲熱咗一堆水啦。而家咧就直接咧將呢啲燒賣咧放入去。其實唔使冚蓋嘅，不過咧我覺得冚蓋咧好似穩陣啲。我哋呢一個中大火蒸佢10分鐘，10分鐘咁就有得食噶啦。搞掂，攞出嚟先，嘟嘟嘟嘟嘟，哇 ，beautiful， 好靚，好正，食啦喂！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嗱，呢一個豉油咧就係我嗰個豉油皇炒麵嗰個豉油皇嚟嘅。當然我係做多咗啦。呢個點燒賣咧好正。當然你可以揾你啲辣椒油點啦，係咪？不過咧我要做俾啲小朋友食，咁啊點住豉油先啦吓 OK， 好，加一粒嚟壓下先。哇！點點唔係啦。好好食，好正，好開心，食多粒先。哇！最緊要嗰啲肥豬肉。嗱，燒賣咧其實就唔難做嘅，最難嗰 part 咧，我反而覺得當然就係包嗰個方法啦嚇。咁啊，如果咧你肯去練包下嘅話咧，你要做100個之後咧，第101個咧，你已經係會包得好好噶啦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緊要嘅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繼續食燒賣。